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其實今日咧，我好開心喺呢一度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件事嘅。咁去到每年嘅10月尾咧，大家都知道咧，就係好多人談論嘅萬聖節啦。咁而今日咧，我唔係想同大家講下萬聖節嘅由來或者起源，而係咧，我想講下近呢幾年香港人啊對萬聖節嘅文化，同埋咧對於我哋咧做家長啊或者我哋啲仔女嘅影響。咁其實咧喺舊年開始咧，大家都留意到咧，萬聖節咧喺其他嘅店鋪啊，或者係啲主題公園啊，同埋啲商場裏邊咧，已經不斷咧提早去做宣傳㗎啦。咁一年仲比一年早添。咁而家打開互聯網啦，或者係啲電視啦，或者喺街邊我哋見到咧好多嘅宣傳廣告咧，就唔會喺10月初就出㗎啦。其實上一個月9月尾咧，我已經見到啦。咁我哋當然啦，唔會話排除會覺得呢一種商機咧，係對於揾錢嘅人嚟講，或者做生意嘅朋友嚟講咧，係一種問題。不過咧，切切實實嚟講咧，呢一種萬聖節嘅恐怖文化咧，帶俾我哋咧係有一定嘅影響嘅。我哋作為消費者咧，其實好多嘢應該係有得揀嘅，但係唔係樣樣嘢都俾我揀咧？我個仔翻嚟同我講，佢搭巴士1個鐘頭之內睇咗好多次巴士上面嗰啲廣告，冚唪唥都係喺度 sell 緊一啲恐怖鬼怪邪靈嘅文化。嗰啲主題公園完全就係用一啲你估唔到嘅故仔串連埋一啲猙獰嘅面目。其實咁樣對於小朋友嘅心理，無論咩年紀都有相當嘅影響。我哋唔係講緊我哋做家長應該要俾我哋啲仔女一個好健康嘅一個文化嘅世界咩？但係點解不斷呢一啲傳媒或者我哋見到出邊所有嘅佈置裝飾商場或者大小街道裏邊嗰啲店鋪，佢都會藉咗呢個時間喺度話俾我哋聽，萬聖節即係講緊鬼嘅世界已經進入嚟啦。咁作為一個消費者，其實好坦白講，揀同唔揀係我哋嘅決定。但係巴士我哋上咗去，我哋對眼唔通成程喺個巴士裏邊都要眯埋咩？另外，我想講一講，好老實講，無論係去主題公園，我哋大家可以唔俾一個昂貴嘅價錢入去，但係去到一啲商場或者大型嘅店鋪裏邊，其實好多時我哋啲家長一到咗10月近萬聖節嘅時間，我哋都會選擇寧願離開，唔帶啲仔女去嗰度玩，因為見到一啲好似舊年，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留意到，喺一啲九龍嘅地區有啲大型嘅商場咧，成副棺材動咗出嚟，甚至乎吊住一隻隻好恐怖嘅僵屍啊、骷髏骨頭啊咁樣。其實對於任何年紀嘅小朋友，喺佢心智未成熟嘅時候，你帶俾佢呢啲黑色鬼怪嘅文化，實在係太過分啦。我想同大家分享2個真人真事嘅故仔。一個受害者就係我個仔，喺10歲未夠嘅時候，接近 Halloween，佢拖住個爸爸隻手仔，佢走去行街，好開心嘅時候，冷不慎防有一個人好大力咁拍佢個膊頭，佢擰轉面一望，就望到一個戴住鬼怪面具嘅人去嚇佢，然之後就話：小朋友你好嘛？跟住佢冷不慎防嘅時候，就大嗌一聲，鬆脱咗我丈夫嘅手，跑到好遠好遠，連我老公都追佢唔到。之後我哋花咗好耐嘅時間同佢做心理嘅調適，因為就係呢一個驚嚇，令到佢感受到乜嘢叫做恐怖世界。第2個例子咧，就係舊年我一個家長，佢帶住一個囡囡，大概係8歲左右嘅，去到商場入邊，因為要派糖啦，咁小朋友就等係見到有糖派嘅時走埋去，咁但係佢只係見到咧嗰個姐姐嘅背脊喎，即係個長頭髮嘅。但係佢走埋想攞糖嘅時候咧，佢擰轉嚟係一個咧個鼻長得好緊要嘅一個好面目猙獰、戴住一個巫婆帽嘅一個巫婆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個小朋友唔單止冇攞到糖，佢就呆咗咁望住嗰個巫婆。之後佢就大喊，跟住佢媽咪發現到嘅時候，佢已經好驚，面都青晒。跟住嗰晚佢就發燒添。於是醫生問佢到底發生咩事，再知道原來就係因為喺商場裏邊俾呢啲世界嚇親，同埋俾呢啲咧可能都係為咗賺錢嘅哥哥姐姐啦嚇親。咁其實我想話咧，商場係一家大細要去嘅地方，飲茶啊、食飯啊、購物嘅。咁係咪要需要就要喺嗰啲時間過幾2個月鋪天蓋地咁樣擺滿晒啲死亡啊、恐怖啊嘅文化或者係啲面具啊去嚇我哋啲小朋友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啱啱過咗中秋節。中秋節咧係我哋講緊一個好開心團圓一家坐埋一齊去賞月嘅好日子。咁其實萬聖節係一個西方過嚟嘅一個文化嘅節日，到底同我哋中國華人社會有什麼關係呢？
我唔係喺度排斥緊西方嘅文化，不過我哋要正視一啲唔好嘅文化或者一啲唔好嘅信息帶俾我哋小朋友心理同埋生理一啲負能量嘅影響。我知道好多學校，無論幼稚園、小學同埋中學咧，都會趁住 Halloween 前期咧，去搞一啲譬如話英文班啊，去講下 Halloween 嘅文化，或者講緊好似係 trick and treat 咁樣。其實教英文唔緊要啊，不過一樣嘢，如果要搞到成間學校扮鬼扮馬，仲要叫啲細路仔去畫一啲關於 Halloween 嘅公仔，咁我覺得同我哋真真正正教育小朋友要有一個健康嘅人生咧，實在離經叛道。另外一樣嘢，無論大家有冇宗教信仰，我相信大家都知道詭異世界到底係一個乜嘢回事。如果我哋樣樣嘢都朝住呢個方向去帶俾我哋小朋友一個咁樣嘅方式，一個咁樣嘅思維嘅世界，慢慢係，或者我哋唔覺佢真係覺得好好玩，或者佢哋話冇嘢啊，我接受咗。但係其實喺個陰暗面裏邊，喺一個佢嘅思想角落裏邊，其實佢亦都係害怕嘅。所以我覺得我哋作為一個負責任嘅市民，或者一個負責任嘅家長，我哋應該提醒我哋嘅仔女，或者我哋應該要表達我哋嘅信息，話俾嗰啲商場，話俾我哋嘅政府知道，實在唔應該再渲染呢一種咁嘅黑色文化。